絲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正而家嚟到好運中心嘅天橋，就係大師兄同埋龍間記嘅中間個天橋。之前咧商場好衰啊，嗰個嚟就係啊，想知道翻嚟啊，就係啊，好衰啊！佢哋殺咗個巢啊！不過而家又點啊？整咗個俾佢補救翻啊！整咗一個俾佢係咪？咁你而家咧，佢下個星期啦，各位粉絲，佢下個星期咧就孵蛋啦！我邀請大家嚟睇啊！而家個燕子媽媽喺度孵緊蛋，有隻飛啊，又搞掂咗佢先啦。跟住之後到下個禮拜咧，嗰啲蛋就會點樣啊？孵咗蛋啦！下個禮拜就會見到啲乜嘢啊？唔知啦，因為上次咧有啲唔知咩啲搞到要 B 仔飛走咯，唔知啊。唔係啊，上次咧因為落雨落咗幾日，就啲燕子 BB 咧學識飛就點樣啊？飛走咗啦。飛走啦！而家俾你睇啲嘢啊！就係大家嚟睇，一定要遵守呢啲規矩啊！要保持距離嘅，要安靜嘅，跟住唔可以干擾佢哋嘅，跟住就唔可以餵佢哋嘅啦。你餵啲毒藥俾佢咧，餵瓜咗啊！唔准用啲食物吸引佢，唔可以放啲接車，跟住就唔准放啲閃光燈嘅，唔准偷嘢，唔准偷蛋，跟住咧。咁呢個就要尊重佢哋。係啦，要尊重佢哋。我要跟佢打個卡路先。只係探你哋啊！好啦。我人生中啊，我活咗7年啦，我第一次見到隻燕子。OK，咁你同燕子媽媽影相啦。係啊，而家同而家。OK，好啦，咁下個禮拜咧，等燕子 BB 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就嚟睇佢哋。都會嚟睇嘅，到時再介紹俾 fans 啦，好冇啊？係咁各位朋友啦，同學啦，嚟睇咧，下個星期啦，今日星期5啊嘛，星期6，下個星期6會嚟，我會嚟嘅，咁你哋會嚟，你繼續揾我啊！我應該係幾時咧？睇下燕子 BB 出嚟未，好冇啊？應該就唔就到咧，應該就係12點至到3點嘅，我就會喺度。跟住咧12點至到3點就冇噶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此料咧，希望佢哋整得快啲呢啲蛋。如果你哋嚟到冇睇到咧，睇到燕子料都幾好嘅。呢個燕子媽媽係燕子媽媽都好。聽我媽講咧，見到燕子係有福嘅。係啊，好啦。我哋今日我幫佢打個廣告先。咁咧就係今日我哋DB 嗰個中心嘅上樓係就喺我哋嗰個莫子時醫生嗰個牛角嗰個出去係buffet嚟嘅，裏面大把嘢俾你食，甜品都有，好過大圍嗰個牛角。咁咧而家咧我哋等緊飛嘅，咁我哋而家會過去嘅。我見到好圓嘅月亮啊！係啊咧，錄下，放大佢啊！咁就各位粉絲，拜拜。